今日咧就去韓國嘅濟州島啦，耶！因為我哋都係第一次去啦，又係三姐妹嘅呢一個嘅韓國嘅 video 啦。你去濟州島嚟之前咧，前一日你要用手機版用嘅韓國嘅入境簽證嗰個，唔使入到去飛機入面嘅。嗰度手寫比較麻煩啲啦，咁咧就用電話版嘅話就比較好用啲啦，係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去完姑姐屋企食飯之後咧，你見到我已經翻咗屋企換我嘅新 T-shirt， 因為我就要搭凌晨機，所以就起碼翻到嚟濟州島到機場起碼3、4點嘅時間，呢個韓國時間。就咁啦，我就喺飛機入面嗰度瞓覺就啱齊下，就我哋翻嚟呢度就 confirm 得下有冇漏嘢，就出去韓國濟州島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2 hours later。我哋到咗濟州島嘅機場啦，耶！順利過關。我哋嚟影呢度打卡啊！見多遊客打卡呢度，有得搬啦，海嚟㗎，好壯觀啊，又好靚啊！我見到依家好多人有得拍緊打卡位，下面可以落多去嘅，不過我就唔敢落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呢커피랑 있어요。我哋依家就喺濟州島嘅近機場嗰邊咧，就係望住個海景嘅，真係超靚咯！一望個海景真係好靚咯！Oh my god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都懷疑呢個地方係咪 Yuri 嚟過濟州島嚟 holiday 嚟度假啦？就係呢一間嘛，即係我哋依家坐嘅就係呢一間，我都係懷疑係咪 Yuri 係咪真係嚟咗呢一度？因為我見佢 po 咗 IG 嘅，都係喺濟州島度嚟，喺呢一度發個 IG 喺呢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有呢個明星喺呢度親自簽名，呢一間，重點係望海咯，黐線！呢度係貨買 shopping 嘅，望海㗎大啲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呢度就係門口啦。呢個桶中了呢個雙人床，有埋衣架，直接行咧就係廁所。廚浴缸，重點，一個人有包洗衣機2個，黐線！洗衣機啊，有咗雪櫃啦 fridge 當吧台，廚房都有埋，因為飲水機坐啊，之後行過嚟轉個彎，客廳啊，有少少露台。A few moments later. 맛있어。 我哋依家係綠茶博物館，有幾多遊客入去呢一間？超啲氣氛好，環境又好，天氣好，真好。就呢間。要淡啲，要淡啲。我哋飲嗰時幾錢的？你睇佢先得。好好飲喎，진짜 맛있어。喂，你未炒嘅？呢個。我覺得呢個淡啲。呢度有得喺度買手信啊，俾我自己飲。俾我試呢個，太濃得，蜜糖嘅綠茶都試啊！我哋揾位啦，坐好翻啦，不過未嗌，我哋啱先揾位啦。我就諗揀咗呢個千層蛋糕同埋上第一行第二個嗰個 matcha latte 咖啡，雖然唔係咖啡嚟嘅，係綠茶，都係同抹茶係都係我嘅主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
봤어. 아. 맞아. 진짜?他这个没有起降不差。sorry，俾我對咁大。我哋 hea 緊大聲。嗰度。上面。咪傻。少少少。少少少。前面嗰度。
人哋呢度寫啊，呢個眼看手不動。Let's go。呢個可以開啊！Open the flavor here。細聲啲。어때？雖然個廠唔係話好大。ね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嚟買嘢啦！一橙係咁樣定反轉？ A few moments later. 謝住。我哋買完嘢喺 Innisfree， 好多嘢，狂買嘢。而家食嘢。天然 coffee。我呢度仲靚呢個，好似係嚟自助餐。車子。A few moments later.咪算咧。
呢個都未食呢個，而家又唔使㗎。A few moments later. 지금까지 원더라이드 공연을 관람하신 사장님. A few moments later. 你影完未啊？我哋嚟咗呢一間 coffee shop 嘅，我哋喺呢度食，我哋坐喺呢度咧就試食嘅，雖然唔係開張，雖然開咗好耐。A few moments later. Butter cakes, crust, spark with cookie. Okay, thank you. 잘 먹겠습니다.
A few moments later. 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行出嚟就係望海啦，嚟打卡啊！嚟啦！有食燒嘅生急晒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Restaurant. A few moments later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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 廚房啦，一轉個彎，企個有馬桶。喂，呢個係呢度。喺頭咦？呢個係佢租車。北鏡租車佢送嗰嚿嘢 gift 嚟嘅喎。有 sofa，衣櫃。我會買嘢嘅。之後啲景深。A few moments later.
네, 켜졌어요.